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芝士肉鬆麵包啦。咁我睇下材料先，分別有高筋麵粉啦、酵母、糖、鹽、雞蛋、牛奶同埋無鹽牛油嘅。咁另外呢，仲有自家製嘅肉鬆啦，同埋芝士嘅。咁芝士呢，今次就用咗巴馬城芝士同埋 mozzarella 嘅。咁首先我哋將酵母啦、糖同埋鹽放手喺個高筋麵粉嗰度攪勻佢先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放埋蛋液同埋牛奶啦。咁你見到嗰啲牛奶呢，唔會一次過加晒嘅，逐少逐少按需要咁樣加。如果唔係你一次過落晒呢個麵團呢，就可能好容易呢會濕得滯噶啦。當以上嘅材料都猜勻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無鹽牛油啦。猜到光滑起筋之後，將佢滾完，然後進行第一次嘅發酵。麵團發酵完畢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放返喺個工作台嗰度先，輕輕拍打一下佢進行排氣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佢分割到你所需要嘅份量啦。咁我哋呢，再一次滾完咗啲麵團之後呢，靜止15分鐘作為鬆弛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造型啦。首先呢，將個麵團壓扁咗佢先，然後呢，你可以用支木棒幫手啦，將佢呢壓成一個長方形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入埋啲肉鬆，然後將佢捲起佢。
咁造型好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放上去烤盤度進行第二次嘅發酵啦。咁入爐之前呢，我哋都可以掃啲蛋液喺個麵團上面，等佢焗出嚟呢會金黃啲、靚啲。咁最後呢，就係撒上芝士碎啦。放入已經預咗180度嘅焗爐入邊焗13分鐘。13分鐘過後，呢個芝士肉鬆麵包呢就完成咗啦。你睇下麵包同埋芝士呢都可以做到有拉絲嘅感覺嘅。咁今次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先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你想收到我最新嘅發布呢，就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下次再見。